管理費回贈啊，10年嘅管理費打6折。Hello， 大家好，歡迎嚟翻馬騮頻道，我係牛仔。嗱，8月已經係伊始啦，咁我哋8月頭嘅第一個筍盤會介紹俾大家咩嘢筍盤呢？冇錯，呢個呢就係位於我哋一個旗杆新城啊，講緊總價只需要30零萬起啊，可以買到大精裝嘅3房單位啊，地鐵有物業啊，冇錯，呢邊呢就係我哋一個108天譽啦。咁依家呢，我哋就響翻108天譽嘅呢個園林裏邊啦，可以見到其實園林咧係做好晒咁樣噶啦。咁加上我哋步行幾十米就去到我哋中山嘅一個旗杆道站啊。你想行多2步路都唔允許嘅，非常之近嘅啊。咁仲有咧就係我哋呢邊嘅話咧屬於半投資半自住嗰個產品。點解係屬於半投資同埋半自住咧？因為佢目前嚟講咧，樓下都仲係招緊商嘅。咁如果你話想生活配備全啲嘅話咧，呢度暫時咧係唔符合你嘅一個要求嘅。咁半自住又係咩原因咧？因為呢邊嘅話咧，始終都係屬於我哋一個市中心嘅一個範圍。其實打車咧，又或者係開車10分鐘左近咧，可以去翻我哋各大嘅主流商圈，包括我哋嗰個石岐萬象匯啦富日城 Top Park 啦，仲有天悅匯等等嘅各大商圈都可以去到嘅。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話揸住幾十萬，又想喺大灣區呢邊揾一個落腳點，我覺得108天譽可能可以俾到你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選擇啊。咁同埋我哋周圍嘅話咧，都非常之寫意嘅附近就會有我哋一個濱江公園啦其實平時食完飯可以落街去散下步，非常之唔錯嘅。同埋咧，人才公園都喺我哋一個不遠處嘅啫咁我哋今期嘅咧，直接嚟啲乾貨，直接上到去我哋一個實體樣板間嗰邊去做一個拍攝。咁講緊攞到最低總價咧3字頭起就可以買得噶啦。呢個咧都係內部獨家嘅一個超級大筍貨嚟嘅，所以直接同大家面對面睇一睇筍貨先記得點個 like， 我哋而家去片。OK， 而家就上到嚟我哋108天譽嘅3棟實體樓呢邊。8月份第一個開箱嘅特價單位係點個樣嘅咧？我特登精選咗呢個單邊位，而且咧係中高樓層嘅跟住流過嚟因為依家咧仲係毛坯狀態，大家可以睇睇佢呢個咧就係47平方嘅毛坯狀態，就係咁個樣噶啦，係啦。咁如果你話想清水樓交樓咧，就係咁樣交俾你哋嘅。咁你哋想話大裝修咧，就要再等差唔多1年嘅時間，因為要明年嘅6月份咁樣啦，係啦。OK， 咁依家嘅話入到嚟嘅話，呢一邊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呢個位置。咁點解我要介紹翻呢個單位咧？佢有幾個好處。第一點就係咧，佢呢度可以設計成2個廁所嘅，因為咧排水管咧係可以通到喺上邊咁樣嘅，即係可以根據自己嘅需求去設計。咁但係如果係跟翻發展商嘅一個裝修嘅話咧，呢度佢就唔會整2個廁所啦，就1個廁所，樓上就2間房，樓下咧就多1間房，就係3間房。所以咧，如果你要整2個廁所嘅情況下咧，咁只能係樓上會減1間房，少1間房咁樣咁睇大家個取捨。咁當然我都知道大家嘅一個需求係唔一樣嘅。咁如果真係想買嚟自己用嘅話咧，就肯定係自己去裝修咁樣噶啦。咁如果係話純投資嘅話咧，跟翻發展商嘅裝修咧，我覺得會比較慳時慳力好多。呢邊嘅單邊位朝翻東向嘅，你可以見到今日雖然話陽光唔算話非常之猛烈，但係都非常之採光一流嘅同埋咧，我哋下邊嗰一笪草地咧，就係我哋120萬平方嘅一個商業體會有一個類似我哋吉隆坡嘅雙子星塔啦，又有星級酒店啦同埋一個商場咧，就會喺翻我哋下邊咁樣噶啦。咁我哋往翻左邊嘅話咧，你睇之前嘅一個售樓處已經拆咗噶啦嗰度見到有個勾機嘅位置咁就會起翻我哋一個4代宅嘅
一個產品啦，都係我哋旭日集團嘅4代宅嚟嘅，係啦。咁再往翻嗰邊咧，可以見到有旗杆嘅一個位置，嗰邊就係我哋一個濱江公園啦。濱江公園咧非常之大嘅，咁我哋晚上食完飯，如果有小朋友可以帶埋小朋友去行下公園非常之寫意嘅。咁再往翻嗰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君悅府啦，已經交晒樓，可以見到入住率咧都非常之高嘅。咁對面嗰邊就係我哋一個寶龍城啦，同埋寶龍城隔離就係我哋個保利天郡啦。咁嗰邊都係我哋一個東區嘅比較出名嘅一個住宅群咁樣啦。咁再往翻嗰個方向就係我哋個人才公園啦，係啦。所以咧呢邊我哋有非常之多嘅公園係包圍住我哋呢一邊咁樣嘅。咁再往翻呢一邊睇地鐵口正喺呢度噶啦。已經係基本係做好晒嗰個窿嘅一個位置，而家填補翻我哋一個地面層咁樣咁應該下邊嘅話咧又做緊一啲其他嘅一個施工工序等等啦咁預計咧2028年會通車㗎啦咁再往翻嗰邊睇真係你睇視野咧係非常之多嘢睇嘅，嗰度就可以見到我哋嘅中山站大站嚟嘅高鐵站，咁以後咧地鐵口都會連通翻嗰邊，變成翻一個超級大嘅 TOD 嘅一個站點喺嗰邊嘅。咁再往翻嗰邊就係我哋嘅一個長江路，一落去咧，去翻我哋嘅一個富日城 Top Park 啦，同埋我哋嘅天逸匯等等嘅同埋你睇五桂山等等嘅，全部係望晒，又有我哋嘅城市景，又有我哋嘅自然一個山景同埋一個河景，全部係滿足到咁樣嘅。價錢幾多呢？8月第一個重磅大價錢，呢個單位講緊38萬就可以攞低啦，3字頭相信冇咩人可以做得比我更加低㗎啦，係咪？因為呢度買得比較多，唔好意思發展商有翻更加多嘅優惠折扣俾到我呢邊嘅咁所以呢，買我哋108認準頭仔，絕對冇錯㗎啦OK， 睇完呢個單位之後，我哋再睇睇其他嘅更加筍嘅單位跟住咧過嚟。OK， 依家我哋就落翻嚟中樓層呢邊咁電梯位一出嚟咧就係呢個單位嚟㗎。咁我哋剛剛就睇到東邊位嘅單邊位，咁我哋嚟翻中樓層睇一個少少偏西少少嘅單邊位咁佢個價錢咧都非常之實惠嘅。咁講緊總價都係38萬係我先可以攞低嘅38萬嘅一個單位。OK， 睇一睇佢景觀性如何嘅。咁呢個同樣都係47平方嘅呢個單位咁如果係話跟翻發展商都係3間房俾翻你。咁如果係話自己去裝修咁就可以按照自己嘅裝修套路啦，2房又得或者係上下兩邊做廁所又得咁樣嘅咁格局基本都係咁個樣噶啦呢度如果係跟翻發展商嘅裝修嘅話咧，呢度係有個少少嘅儲物間啦，或者係偏廳嘅位置。上邊嘅話，呢度係做2間房咁呢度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咁樣啦咁廚房咧開放式噶啦，咁喺呢個位置，因為咧我哋一個排煙管道咧喺晒呢度噶啦。咁我哋呢邊朝西嘅單位望嘅咩景咧？大家望望，哇！旗江河景嚟嘅喎雖然話係中樓層，但係咧完全係冇遮擋嘅。咁可以見到我哋嘅濱江公園到時呢度咧會起到好靚嘅。哇！我已經見到對面咧有我哋嘅一個釣魚發燒友喺度釣緊魚嘅啦。咁證明呢邊嘅水嘅生態非常之一流嘅。咁同埋咧，我哋往下邊一睇，嗰度咧就會見翻我哋嘅泳池咁樣啦。即係有園林景，有泳池景，同埋潮西咧就肯定會有少少西曬嘅一個效果出嚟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哋個窗簾其實咧可以整晒響呢度咁樣咁如果係中意曬日光浴嘅喺屋企咧，其實可以滿足到咁樣噶啦咁呢個單位38萬可以攞低。OK， 咁跟住我哋個鏡頭睇一睇，仲有一個單邊位咁見到呢2個都係47平方嘅，咁可能覺得唔夠用，係咪？最後咧肯定會整翻個大少少嘅俾大家咁可以睇到依家咧就真係進行緊好密鑼緊鼓嘅一個裝修狀態啦。因為你睇地面咧全部係鋪晒呢啲防刮嘅一個鋪層喺呢度咁樣噶啦現場咧都會有多少嘅
建築嘅一個灰塵啦喺呢度啊，咁冇計都要講翻工期啊，交翻樓俾大家咁樣啊嘛。呢一邊嘅話咧有電梯嘅啊，電梯一出嚟行過嚟就係我哋呢個都算係單邊戶嚟嘅啊，非常之靚仔嘅。咁即係呢邊嘅空間咧可以俾我哋呢一戶合理去使用啊。呢度仲有個窗啊，哇！啲風咧射緊入嚟嘅，犀利係咪？嗱，呢個單邊位犀利啦，270度兩邊採光嘅單位嚟嘅。咁我哋一個尺數咧就係760尺，咁可以做到大三房嘅設計喺呢度啊。呢個方位就係朝翻西少少嘅啊。咁望個景咧係非常之多嘅，大家可以望望啊，有河景，有園林景，仲有往翻後邊咧有城市景嘅。啊，呢邊就係我哋呢個旗杆新城嘅中軸線啦。咁我見到吊機個位置就係我哋嘅旗杆新城站嚟㗎啦。啊，即係地鐵站。咁我哋樓下咧就叫旗杆道站咁樣。已經見到嗰啲骨牌位咧，到時係起晒我哋一啲瓦遮頭啊嗰啲地方㗎啦。係啦，咁啊往翻呢邊，呢度咧就係往翻北向嘅，北向咧就正對翻我哋兩座大平層啦。咁透過大平層咧，其實可以望到都非常之多嘅景嘅，1、2、3咁樣3處景，望得非常之遠嘅。咁所以咧，其實前面咧都可以講係冇咩遮擋咁樣嘅，同埋咧樓間距都非常之闊啦，咁望得咧非常之通爽咁樣啊。OK， 咁同埋剛剛正話介紹嘅兩單邊位咧，有一個缺點就係或者係不足嘅地方就係冇露台，我哋呢個有唔算大，但係起碼有露台因為咧，如果好多我哋一個香港人咧過嚟呢邊住嗰陣時咧，話喺香港已經係住緊冇露台嘅單位啦。我過嚟大陸，我就想有翻個露台俾我唞下氣，或者食支煙我都開心好多嘅。咁呢度咧仲會有個露台 keep 翻俾大家，同埋喺露台呢邊望翻個景真係非常之唔錯嘅。嗱，呢個單位幾錢？揾大樓仔獨家58萬俾到大家，而且仲會有我哋嘅管理費回贈10年嘅管理費打6折，呢啲真係實打實嘅一個真真正正大優惠俾到大家咁樣嘅。咁如果係有留意翻我哋108天譽嘅呢一種產品可以放心落手啦。嗱，呢一個8月頭嘅超級大優惠俾到大家，係咪？如果係想實地睇樓，記得預約翻大樓仔，可以撥打54476182，安排香港7座專車接送你過嚟睇樓。唔買唔緊要最緊要過嚟睇睇係唔係真係好似大樓仔講嘅咁受惠，係咪？冇輸嘅，係咪？當過嚟旅遊都冇問題嘅，大樓仔絕對唔怕 sell OK， 咁如果覺得今期嘅影片對你哋睇樓嘅資訊有幫助，記得多啲點個 like 或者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咁我大樓仔，我哋下期視頻再見，拜拜。